好，咁我哋咧另外嚟到咧貓頭鷹屎色線嘅 booth 啦。好，咁首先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有出咗呢個屎色嘅 keyboard， 係啦，大家冇睇錯，係一個屎色嘅 keyboard。咁啊，亦都有屎色嘅 mouse， 咁啊中空嘅設計，仲有把風扇可以俾你喺入邊散熱。咁而另一個重頭戲咧就係講緊咧呢一個佢哋嘅 Two Face 呢個Thermal Symphonion 嘅水冷啦。咁其實佢咧就係個 principle 就話咧用緊唔同嘅 face， 即係佢用一個液態同氣態嘅方式咧去做一個散熱嘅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咧佢個模式咧係有啲似咧一個冷氣機嘅模式嘅。咁但係就 without 咗一個compressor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佢裡面有啲氣泡啦，其實就係佢液態咧，當佢吸收咗能量之後咧，就會瞬間變為氣態。咁啊，透過呢個咁嘅U trap 啦，跟住就會慢慢翻上上面咧。咁氣因為空氣係輕過水嘛，咁我哋會向上。咁啲空氣咧就會喺度咁打橫行，然後咧就一路散熱。散好晒之後咧，佢就會慢慢變翻液體，就會流翻落去，咁就會做到呢一個效果啦。咁佢呢一個設計咧，其實就最主要咧就係 withstand 咗呢個水泵嘅設計啦，咁就冇咗呢個 noise 同埋冇咗呢個 vibration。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設計嚟嘅。咁如果大家知道一般嘅冷氣嘅話咧，其實要透過壓力差令到個冷媒嘅形態變化嘅。咁佢而呢一度咧就冇呢一樣嘢啦。咁佢就透過咧佢呢一隻咁特別嘅冷媒咧，用一個好短嘅溫度嘅變化咧，就用個 latent heat 咧去做呢一個散熱嘅方式嘅。咁所以咧喺個設計上面咧，佢係有諗過呢個問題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個 heat load 再大嘅時候，佢會唔會話令到個氣態可以100% 做到咧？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喺個 design 上面，你而家可以留意到咧，我諗我哋都有諗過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因為你見到咧，佢水唔係入到100% 滿嘅，而氣態咧係能夠咧喺一瞬間度變成氣體咁上去。咁假設咧，如果佢有用泵嘅話咧，就做唔到呢一個效果，因為佢會令到佢未變化做氣態嘅時候，佢已經走咗上去。當佢累積夠一定嘅熱量咧，佢先會變成氣態去上去。咁所以呢部機咧喺喐嘅時候咧，佢先至會咧由水變為氣態㗎。咁而佢哋咧為咗咧改善咧個熱傳導嘅方式咧，不斷咧去做一個 simulation 實際嘅效果，到底邊一個形狀嘅散熱片咧係可以咧令到咧嗰個heat sink 嘅 heat 咧係可以最有效地去提取嘅。好，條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。另外，我哋仲有呢個 Facebook 同埋 IG 可以 follow 我哋嘅。如果想同我哋傾偈嘅話，就可以加入我哋嘅 TG Group 同我哋一齊吹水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